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新聞 Sport 嘅頻道，我係我 Kenny。好啊，今日大家應該都抽到機械人㗎啦，係嘛？但未抽到嘅唔緊要，我喺度為大家分享一段嘅影片，就係呢一個機械人嘅，應該咁樣講，個 topic 應該叫機械人之恐怖。啊，大家睇完呢就會明。咁而家我隻機械人咧抽咗翻嚟啦，咁啊只係4 level 嘅啫，亦都未升過啦，係咪？因為冇打到鷹啦，咁就有機會升完咧。咁不過其實講升唔升都冇乜所謂，因為本身就算咧佢就咁抽翻嚟嘅能力咧，已經係有6星嘅能力，嗰個嘅二維本身個攻擊已經唔算低。好似都150攻，咁跟住呢，仲有呢一個加埋攻嘅加成都有1萬嘅血量，係十分之 OP 啦。咁喺度呢，為大家呢實測下呢一個機械人嘅爆發力究竟有幾強？咁點解啲人要抽機械人呢？點解啲人即係尤其是我公會嗰啲啦，咁都有啲人特登追啦。咁點解要追？咁 even 就算我即係小弟啦。咁我今朝已經率先抽咗30幾抽俾大家睇啦，係咪？咁即係中嚿屎啦，係咁直至到咧，而家我都係冇中下尾嘅，咁但係我就唔諗住再追啦。咁我咧呢隻機械人咧就係應該係52抽嘅時候抽中嘅，咁就係啦52啦。我係30抽單抽，再加2次嘅11抽，咁第2次11抽咧就中咗啦。咁就運氣啦，咁就好彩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其實點解要抽佢咧？咁究竟佢有咩咁強咧？咁即係冇課金嗰啲我唔講啦。咁如果有課金嘅朋友，究竟值唔值得擁有咧？咁呢個自己大家去衡量啦。不過咧，我會喺度咧示範俾大家睇。咁喺而家打嘅關卡咧，就係即係而家佢呢個咩小隊啊！我唔真係唔識，因為其實咧，即係老實講啊，其實奇羅羅咧，其實我真係冇乜點睇過，因為咧，其實奇羅羅嗰個時間咧，我嗰時已經都唔係細個，咁嗰陣時奇羅羅應該已經係出嚟做嘢。咁嗰陣時我大約係21歲啦，奇羅羅嘅時間，咁所以其實我都好少去睇過1-2集啦咁樣，咁我覺得幾得意搞笑，咁但係冇特登去追咯，咁喺度咧，即係成為咗今次呢一個嘅合作成啦，咁即係老實講，我自己就麻麻地啦，對於呢啲公仔咁，但係咧即係十分之強勁，咁所以咧我都覺得需要擁有嘅。咁至於大家會唔會去追咧？咁呢個就自己考慮、自己衡量啦。咁個機率始終都真係唔係高啦。咁亦都根據有啲嘅抽嘅統計啦。咁今次呢一隻嘅機械人咧，就大約係3% 咗緊。咁其實原來呢一個小說都一樣咁難抽。咁至於小說嘅機會率咧，亦都唔高。但係點解咁多人中？even 就算我都幾隻啦，係咪？咁我就真係無從稽考啦。係啦，咁喺呢度啦，咁大家可以睇得到啦。呢一隻嘅機械人呢個技能嘅 CD 都比較長嘅，咁就起始 CD 咧係25個回合啦。咁滿技咧係level 6技能6啦，咁即係20 CD 啦。咁你問我其實當初我睇到滿技20 CD 係覺得有啲恐怖啊！咁長滿技都20，咁一 level 技有幾多咧？點知原來佢得幾技嘅啫，咁算係一個好啲嘅調整啦，我覺得。
咁即係基本上你真係有神運、神嘅人品啊，咁啊可能神運啊，咁啊有捨得投資，可能你已經分分鐘抽到即係抽到5、6隻，咁可能分鐘你下次夾入到滿幾，咁唔出奇，即係有呢啲人㗎嘛，係咪？咁我就唔係嗰啲啦，咁啊參與下就算啦。咁好彩中咗啦，咁喺度分享下俾大家睇啦。咁其實係十分之強大啦，因為我唔知大家識唔識去計算呢隻嘅奇重嘅對講機啦。咁咧本身機械人咧個對講機就係呢個HPT 或者木屬嘅奇重啦。當你出金部嘅時候啦，就能夠有呢個2.8倍嘅傷害。如果當你爆擊嘅時候咧，係額外追加多5倍，係啦，咁呢個就大家可以留意下啦。咁即係咧，如果當我出 combo 有爆擊嘅時候咧，其實我係有達到14倍嘅傷害。咁如果連埋對講機發動嘅時候咧，咁即係成多2.5倍，因為對講機就係呢一個爆擊率提升，大範圍大幅提升嘛。咁而且呢一隻嘅機械人咧，佢主動技咧係十分之 OP。點解我咁講咧？因為佢係全範圍都適用。咁OP 在就喺呢一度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如果你真係發動到嘅話，即係發動咗之後咧，其實你嗰個全隊嘅攻擊咧係能夠達到35倍，仲係未計你個hit 數啦，即係個 combo 數所發動個倍率啦，係咪？咁喺度啦，因為咧。我係想阻佢呢個位置，因為佢會出呢個迴避，係啦。咁我諗住咧捱3回合先引佢過嚟，咁但係我發覺咧其實唔係好得，因為咧陣間你睇到呢個，其實我發覺我陣間我打出嚟嘅傷害咧只係得18 hit 嘅啫，係啦，因為咧佢迴避嘅技能仲係生效。好，咁樣啦，咁大家可以睇得到啦。咁冇啦。冇辦法啦，呢個位置咧佢都要攻過嚟啦，咁我都要照打噶啦，係啦。如果唔係咧就唔得。咁嘅情況之下咧，先引佢入我哋嘅窿度先，係啦。引佢入個窿嘅時候咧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咧發動我哋呢一個機械人嘅倍率。嗱，機械人嘅主動技，好。當你機械人嘅主動技咧發咗嘅時候咧，咁呢個主動技生效嘅時候咧，係足足有35倍傷害，然之後再嚟睇住我哋打得出嚟嘅傷害咧係十分之誇張，你見唔見啊？直頭係跳到5萬嘅，即係單 hit 5萬。咁我計過啦，如果成隊，我假設咧成隊唔係滿sorry， 如果假設你成隊咧只係得200攻，而唔係黑熟嘅情況之下咧，足足一回合咧係可以有即係24 combo 啦，係咪？咁足足一回合咧係可以做得到69萬嘅傷害，係十分之誇張。咁呢樣嘢咧係我可以計俾大家聽，基本上你技能發動之後咧，係所有 boss 都可以暫時啦，所有 boss 都可以嚇死。咁呢度就係一個少少分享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有機會我再拍其他俾大家睇嘅。咁喜歡嘅咧，歡迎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啦，同時間亦都可以瀏覽我哋公會同埋你嘅 fan page 嘅專頁。喜歡呢段影片嘅咧，歡迎撳個 like。今日嘅時間就係咁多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